所以我哋想製造俾下一代有一個機會重新做人。俾我哋呢一代，亦都俾下一代，亦都係俾大地去重現綠洲嘅機會。Hello，今次我嚟到雲南帶你探訪一個好耐以前嘅朋友，都應該有成9年、10年前。咁呢位朋友咧叫 Erico， 大家見到我哋嘅環境就知啦，佢係喺深山裏面生活嘅隱居咗嘅一位年青女士。其實我以前係喺康和度做嘢啦，咁然後保險公司。咁佢係保險公司，不過我主要做投資移民。投資移民。ICF 嗰個嘅中文叫做咩？我咩嚟㗎？我都唔知。專業教練聯盟嘅一個證書啦。咁我讀完嗰個之後，我就打算就自己做呢一個嘅1-on-1嘅教練，即係我 coaching 嚟啦。咁我亦都好快地攞到一個嘅比較好嘅 PCC 嘅證書，亦都做咗一啲嘅 mentor。10零年前開始已經係有冥想啦、打坐啦，有去覺察自己啦，開始去做一啲自我投資啊。其實我哋好多人會做投資㗎嘛，係咪？我哋會投資我哋嘅形象啦，我哋會投資我哋嘅住屋啦，或者各樣投資都有。但係喺過往10幾年，我將我所有賺嘅錢，其實我哋投資我自己嘅內在為主，所以去唔同嘅國家啦，跟唔同嘅老師去學習啦。咁所以最後我離開咗以前嘅嗰個嘅公司啦，亦都離開咗教練嘅呢個行業，因為我明白到教練係好好嘅，有教練技術，但係身心健康、身心靈嘅健康，我覺得先至係可以最快速走向我所講嘅呢個村落嘅開始。咁所以我就開始去全世界唔同嘅地方睇地，揾地方去想建造呢一個村落。咁我亦都畫咗個村落嘅結構圖嘅，點樣嘅結構啦，點樣嘅生活啦。而家就諗住係喺大理呢個地方去做。我喺2019年嘅時候，其實已經有個計劃，呢個計劃叫做身心靈生態村計劃，係以家庭作為單位嘅一個村落。咁呢個村落咧係當然啦，喺我哋嘅呢一代，可能淨係見到我哋嘅村落或者部分嘅村落可以做到我以下落嚟講嘅狀況，無金錢嘅世界，無金錢世界，即係唔需要賺錢去過活嘅生活。其實你會發現我哋而家好多人嘥咗好大量嘅時間喺金錢嘅世界裏面。咁所以當然啦，因為我哋而家個世界冇辦法，我哋一定要賺錢去養活自己啦，養活家庭啦，我哋要負責任啊嘛。但係其實你會發現，當我哋喺咁樣嘅世界活住嘅時候，我哋失去咗我哋嘅生命真正嘅意義，你會冇時間去成為自己。因為你要揾錢嘛，所以你必須有啲嘢你要犧牲。而喺城市嘅人，你會發現其實佢哋大部分時間都犧牲咗喺金錢上面，冇辦法自己成為自己，甚至乎冇辦法去探索自己嘅使命啦。你冇辦法去學習呢一個嘅整個宇宙嘅知識。咁所以我哋想喺我哋未來嘅身心靈嘅村落度做到嘅就係，當然啦，外界我哋同外界嘅接觸嘅時候，喺我哋呢一代可能未達到完完全全嘅呢一個無金錢世界，但係因為我哋嘅村落裏面呢一班人先達到自給自足。咁我哋開始自己種嘢啦，自己去，你會見到我哋屋企其實有好多都係我哋自己手做嘅嘢嚟㗎，自己嘅屋企開始。但係我想做嘅150個家庭，而家其實我哋呢度有4個家庭，我哋都等待緊一個時機，同埋等待緊大家嘅意識可以提升到差唔多嘅時候，有咁多人一齊集中呢個力量，因為要做150戶啦，我哋會有農場自給自足啦，咁我哋唔使揾錢，即係好似一個生態村咁樣，大家即係做翻各樣唔同嘅工作責任，咁然後形成一個生活圈。係啦，咁大家仲可以有一啲內部嘅自我探索宇宙嘅地方啦，有啲係對外嘅療愈嘅場所啦，有農場啦，靈性村落。點解你會突然間有呢個理念，好想做呢件事咧？係發生咗咩事咧？我係睇咗一本叫做《阿納斯塔夏》呢本書啊，好多朋友會見到我喺 Facebook 度分享關於阿納斯塔夏嘅資料啦。咁其實喺呢10年間啦，我同佢都好少見，基本上冇乜聯絡噶啦。邊個嚟嘅？咁所以其實佢都唔知道，其實我呢近10年啦，我去咗好多唔同嘅國家探索呢一個我哋叫做心靈嘅真相啊。自從即係我去咗唔同嘅國家啦，包括去咗 Amazon 跟啲原住民學薩滿嘅療愈啦，自然嘅療愈啦，原居民嘅療愈啦，亦都去咗阿納斯塔夏裏面講嘅祖傳家園嗰度去探訪啦、探索啦。咁去咗一啲唔同嘅國家去了解完之後，我發現人其實真係可以自給自足㗎。人係唔一定要成為一個每日揾錢嘅一個工具。咁我唔係話你哋揾錢財，首先
澄清一下，冇問題嘅。揾錢係有一部分人佢已經係想有唔同嘅生活嘅節奏嘅時候，可以有一個唔同嘅選擇，就係我哋所講嘅生態村，以家庭作為單位嘅生態村。其實呢個生態村除咗我哋呢一代係想有一個創造一個和諧美好冇紛爭嘅世界之外，仲有好重要嘅嘢我要括住嚇，到時你括住 OK 括住就係下一代。下一代其實有好多好美好嘅靈魂啊，咁佢哋係等待緊一個好嘅地方去成長。你諗下我哋自己經歷過啦，特別我自己細個嘅經歷，俾我知道到我哋細個其實係被 program 咗一套程式。所以其實我哋某程度唔係人類，我哋係被 program 嘅一部分人類。咁下一代，我想俾佢一個係完全冇被外界 program 嘅一個世界，自然生長嘅人。因為你諗下，我哋以前嘅人係冇我哋而家呢啲嘅我哋嘅文明噶嘛。咁以前嘅人其實佢就係生活喺自然度，同自然和諧相處啦。自然會養活所有人，唔需要去揾錢嘅。咁所以以前嘅人，我講嘅係我哋嘅高維古代嘅文明，佢係可以探索個世界啦，探索神啦、宇宙啦、萬物啦，甚至乎我哋講嘅能量啦、頻率啦，所有萬物嘅一切係我哋人可以去探索。但係我哋而家因為太多嘅負擔、太多嘅責任，過咗火係嘛？已經冇時間、冇機會去做呢啲嘢啦。但係個地球係我哋叫做咩？一個去到極端嘅時候，佢必定回復，即係物極必反，所以而家有規律。而家轉緊彎啦，係嘛？係啦，進入大直路。係啦，轉緊彎啦。咁我哋呢一代係我哋自己嘅村係可以見到嘅，即係呢一種美好和諧嘅生活啦，冇攻擊啦，冇妒忌啦。其實你會發現我哋生活當中好多妒忌，冇呢啲人之間嘅紛爭啦。所以我哋提升我哋意識好重要。咁提升完意識之後，下一代我哋俾一個愛嘅空間佢哋，佢會去探索佢需要去做嘅嘢，佢嘅使命佢嚟到呢個世界點解？所以我哋想製造俾下一代有一個機會重新做。咁所以呢一個村落俾我哋呢一代，亦都俾下一代，亦都係俾大地去重現綠洲嘅機會咯。其實全球已經有好多呢種村落存在㗎啦，但係我哋亞洲咧就少一啲啦。所以你最新鮮事捽嗰班係係啦，因為 Erico 啱啱咧佢就生咗 BB 3個月大，啱啱100日左右啦，即係完全體會到佢嗰種係我要做呢件事，然後我要即係我自己都生 BB 啦。頭先仲問佢哋會俾 BB 翻學，佢話唔會啊，即係完全係用緊佢嗰套新嘅方式去建立佢想要嘅畫面咯。係啊，係受咗啲咩刺激啊，定係啲乜嘢事啊嗰啲？係喎，你純粹感受到召喚啊咁樣。感受到召喚，同埋你去咗好多嘅自然嘅地區生活，去咗Amazon啦嘅同跟啲 shaman 啦、原住民學習啦，去咗俄羅斯嗰個嘅祖傳家園嘅生態村啦，見到人嘅生活狀態係可以好簡單，好簡單同埋好神聖，好唔一樣，即係同我哋城市嘅人嘅生活咧，真係好唔一樣。我覺得嗰種先至係我哋人類值得生活嘅生活，而唔係每日喺城市度揾錢啊，做機械人，做中午飯食飯揾錢，食飯揾錢，出街然後買靚衫，然後再揾錢，然後又即係你體驗到一個你嚮往嘅生活，係啦，所以就180度轉晒。係啦，咁所以我就決定咗我要重新回到真正人類值得生活。屋企人有冇反對啊？有冇覺得好詫異？佢話我咁年輕，其實我明白嘅，因為而家嘅人可能睇緊呢一個片嘅人，你都覺得你咁後生應該出嚟揾錢啦，係咪？我媽都係咁講，你咁後生匿埋喺深山，你嘥咗你啦。佢話俾你讀咁多書，係啦，浪費咗我啲錢。係啊，咁佢都有咁樣同我講，咁但係我同我媽解釋話，我就同我媽解釋，其實我哋人對人，雖然我哋係可以喺城市真係比起我而家住呢度，我可以揾到好多好多錢，但係我會失去咗我人生當中最寶貴嘅嘢，就係我嘅靈魂。所以我想我嘅靈魂獲得一個更好嘅滋養，我哋嘅水一定係山泉水。咁你哋城市係自來水嘛？喺山上面接落蒼山，蒼山嘅流落嚟。係啊，咁所以水啦，因為我哋日日飲咁多水，我哋身體咁大部分都係水，水係有記憶噶嘛，你哋都知道嗰本水知道答案，係咪？咁大家都知道水好重要噶，咁所以住喺呢地方飲嘅水源啦，都係我哋一個會考慮到嘅嘢啦，食嘅嘢啦，飲用嘅水啦，空氣，你喺呢度會唔會覺得你同城市嘅空氣唔一樣？一定唔同啦，呢個半山即係好舒服咯。人類係值得生活得更好。咁你開頭會唔會唔慣咧？其實嚟到
呢度？其實咧，我係一個階段，我先去咗 Amazon 啦，跟住老師學習啦，咁其實我已經係習慣咗啦。我覺得疫情係將我推向呢一個嘅最直接嘅路徑，甚至乎喺一啲嘅唔同嘅地方，我自己紮帳篷，喺一啲好野外嘅地方生活啦。可能啲人覺得好危險，但係我哋所講嘅就你嘅意識會顯發你嘅一切，因為我唔認為佢危險，所以佢就唔係咁咯。明白，我都相信呢樣嘢。係啊。未生小朋友之前，其實我有去一啲嘅 shaman 學習 healing 療愈，又有即係學生嚟學薩滿都有。亦都有做一啲嘅我哋靈魂嘅工作啦，靈魂嘅修復為主啦，光頻能量呢一方面為主嘅。咁因為而家生咗小朋友，咁所以我就會做多啲嘅線上嘅呢一方面嘅工作啦。咁亦都有最簡單嘅，其實大家都聽過嘅阿卡西嘅記錄啦。咁我而家都有做呢方面嘅阿卡西嘅記錄嘅閱讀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會收一啲嘅弟子咯，跟我同我嘅先生一齊學一啲嘅我哋叫做自然法則啦，或者係身心靈完全方面啊，因為我哋唔會話我哋淨係教你一樣嘢療愈或者呼吸，我哋係教你全方位你整個人嘅生命身心靈修行上面點樣去提升。咁所包含嘅，譬如我哋老公嘅所有嘅唱頌嘅樂器啦、音樂嘅療愈啦，點樣去用唔同嘅樂器去療愈一個人啦。咁咪要學好耐咯。係啊，所以弟子係要幾年㗎。要喺呢度住咯。唔一定嘅，你可能係間唔中嚟學啦，但係弟子有弟子嘅一啲嘅方式啦，咁亦都有一啲唔係弟子嘅，線上1對1一個私人嘅課程咁樣。即係想學某一類型嘅嘢都可以聯絡你。係啦，咁我哋嘅學習嘅範圍比較廣闊嘅，情緒嘅又有啦，金錢啦、兩性關係啦，無論你生命上邊一方面嘅問題出現問題嘅話，其實我哋都會睇下可唔可以協助到。主要係從邊一個方面去教咧？即係係知識上啦，定係啲能量上啦，定係點樣？我會講話82咯，8就係你係真係整體嘅能量啊、體驗真係去實踐嘅。譬如你所講嘅腹式呼吸啦，你真係去入去學習呢個。特別係如果係弟子嘅話，你哋會有每年都有一段時間同我哋生活一齊啦，咁你會完全進入呢一種狀態去學習。譬如所有嘅生活嘅飲食點樣飲食啦，因為我哋 energy 飲食係好關鍵嘅。同埋我哋會教一啲嘅技術啦，技術你唱頌，譬如你用唔同樂器，你冇一個環境你好難學得掂嘅。即係你喺城市度學都得，唔係話唔可以，但係你學唔到嗰個周圍嘅環境磁場、能量，所有嘢都唔同。係啦，咁你學唔到咁掂啦。所以我哋技術上面都會學啦。咁有20%可能係知識層面咯，即係要有啲知識俾大家嘅大腦都明白一下。你係想靠感染嗎？即係宣傳下自己日常生活，去令到啲人識得嚟揾你哋去做呢件事，定係點樣？所以有幾方面着手。第一方面當然我自己要實行呢個計劃先啦。咁所以我而家住咗一個呢個地方，其實就係我嘅計劃嘅生活嘅模式嚟嘅。但係要有更多人，就要有150個，咁就要俾人哋體驗咗先。咁所以大家有機會可以嚟我屋企體驗下。喺邊度可以睇到你嘅嘢？我而家咧，如果香港頻道，其實我就淨係喺自己 Facebook 度發咯。其他頻道嘅話，我有時候會喺微信嗰度發。主要微信。但係我而家慢慢都想多啲香港嘅朋友仔明白到呢一個嘅重要性咧。咁所以我嚟緊都會係走翻多少少喺香港嘅嗰個嘅頻道去分享。咁小紅書嗰啲有冇啊？小紅書都有嘅，小紅書係國內為主啊嘛。咁香港嘅話，咁可能我因為而家好多香港人玩小紅書嗰度。係咩？係啊，係啊。小紅書我有個賬號，擺呢個 account 出嚟，呢度有個。係啦，但因為小紅書咧，佢有個好多規矩端啊，就係好多規矩，所以有時候有啲嘢咧，我一打上去佢就唔俾放，就會幫我下架。都係好難玩啊小紅書，所以要睇下咯。咁但係我可能會去 YouTube 啊，或者係呢一個 IG 嚟講，可能都會分享多少少啦。我而家起緊個賬號叫做雪松家園，但係個賬號未起完啦。因為我哋平時嘅生活咧比較自然，所以一啲智能化嘅嘢，我都係揾一啲嘅朋友仔去起啦。咁佢哋又翻工，所以係得閒嘅時候會幫我整呢啲嘢。見你而家微信啦，都有啲產品去賣緊啦，都全部都係雪松嘅產品啊，好多都係雪松嘅產品，同埋我自己做嘅一啲殺蟲藥。係咯，究竟咩嚟嘅咧？快啲介紹下。呢一個咧雪松油啦，咁你見到個標誌咧，其實阿納斯塔下嗰個嘅頭像，但係呢樣嘢其實都賺到錢，但係好微薄嘅利潤嘅啫。但係點解我都會去做呢件事？就係因為佢同我哋整體嘅地球意識嘅覺醒咧係好重要，即係個關係啊，非常之重要。雪松油喺呢本書裏面佢提及到，佢係神留俾我哋嘅食物。
過去高維嘅人類係以雪蟲為食，即係佢哋食嘢咧，唔似我哋而家要食飯啦、煮飯嘅高維文明，最原初、最高智慧嘅人類，其實佢哋食雪蟲啦、花粉啦、吹過嚟嘅空氣啦，自然嘅氣息佢就飽噶啦。咁食風我哋係啦，係，即係食風啦，係但係而家我哋啲風係冇 energy。嗯咁以前嗰啲風一吹過嚟，全部都係光，咁所以你一吸就飽。所以大家係想象以前嘅人唔需要嘥時間去為填飽個肚浪費時間㗎。咁飲食咧就好簡單，好神聖。雪蟲咧係以前一啲嘅我哋叫做資本嘅世界，將佢封閉咗嘅一種植物。將佢封閉咗嘅意思就係唔俾大家知道佢嘅功效。即係我哋平時燒嗰啲雪蟲就唔係嗰啲雪蟲嚟嘅。睇下你個嘅地區喺邊啦。哦，因為而家嗰個嘅好多嘅土地已經污染咗啦，咁所以嗰個嘅雪蟲佢已經個功效已經冇咁好啦。咁佢呢一個嘅雪蟲由佢摘嘅時候啊，佢唔係摘㗎，佢係自然跌落嚟嘅嗰啲雪蟲粒，去做嘅雪蟲。咁同埋佢做嘅嗰啲工具完全都係用雪蟲木做嘅，唔係人手做㗎，所以佢係冇任何嗰啲掂過嗰啲鐵嘅嘢。咁因為我哋去一齊做過啦，咁我哋都係哇，當時真係好辛苦㗎，因為要將嗰個嘅雪蟲果咧磨開啦，用木咁，然後咧再用人手挑嗰啲大細粒啦，咁然後我哋用手壓榨，全部都係木製嘅過程。咁所以佢保留咗佢嗰個嘅對人類最有益嘅 energy。咁除咗我哋講話 energy 好靈性啊，即係要呢個地方嘅先得嘅喎。係啦，俄羅斯比較乾淨，大家心諗，唔係話其他地方嗰啲唔得，但係嗰個乾淨度唔一樣。點解俄羅斯冇被污染過嗰邊係嘛？係啦，因為嗰度凍，好凍㗎，所以基本上我好少人會去嗰度。所以嗰度嗰個 energy 好好。咁除咗我哋講話 energy 好好之外，其實都有好多科學報告㗎啦。自從阿納斯塔法將呢個雪蟲公開之外，以前嘅資本嘅世界唔希望我哋咁醒啊。咁所以佢就將佢封閉咗。唔俾我哋知道，原來有一個藥，無論佢係對身體嘅治療嘅方面啦，提升我哋意識嘅方面啦，同埋我哋 energy 嘅方面，佢都起到好好嘅作用。咁我自己過去1年啦，有咗小朋友到而家一直係飲住呢個雪蟲冇停過。咁我個 B B 其實而家係100日啦。咁佢哋話我個 B B 真係同其他 B B 唔一樣嘅身體啦，佢嘅成個骨骼咧係生得好好。好結實。其實100日嘅小朋友通常好軟腍腍喺屋企噶嘛，咁佢就好結實啦。所以我自己從呢個雪蟲油呢一度見到個功效係好犀利。同埋佢喺我懷孕期間，其實孕婦好容易有抑鬱症噶，因為肚裏面影響嗰啲荷爾蒙分泌嗰啲，同埋人際關係啦，各樣嘢都好容易有抑鬱症。咁但係雪蟲油 keep 住咗嗰個嘅幸福指數。所以佢個 energy 都係呢個能量保護得好好。係啦，幸福指數就好高啊，令到我哋。當然佢唔係淨係孕婦有效，因為我唔係懷孕嘅時候先飲。其實2019年喺香港嘅時候，我哋都有開始做呢一個嘅事情啦。咁佢對整個提升係好好。咁特別係有啲嘅修行者，佢買我嘅雪蟲油，佢話俾我聽，佢以前係即係4、5點，我哋有時候要夜晚起身修行噶嘛。咁佢哋以前起唔到身，而家飲咗雪蟲油起身。即係佢實際對身體嘅功效係令你個人精神啲。好有活力啦，有活力。補充所有嘅我哋叫做微元素啊，微元素，所有嘅我哋身體需要嘅基嗰個嘅營養啦，我哋機能所需要補充。好似架車入油，就咁不離飲，每日。飲幾多啊？早最好就係日出嘅時候飲1匙羹啦，中午飲1匙羹啦，日落前飲1匙羹，一日3匙羹。日出應該有啲難度啦。咁起身嘅時候。除咗飲，好似我見到你個簡介寫，仲可以搽啲傷口、搽身體，係啦，仲可以煮餸用。係啦。你飲得嘅油，你一定可以煮餸噶嘛。但係唔建議加熱，煮餸佢就熱啦，破壞咗。一熱就破壞咗佢嗰個嘅完整性。搽皮膚啦，或者係我會搽喺 BB 個身體上啦。同埋其實佢個對肌膚嘅彈性咧係好好，因為咧我懷孕嘅時候生 BB，大家知道要擘開噶嘛，擘開個 BB 先出嚟。咁你鬆晒。我當啲妊娠油搽都得。係啦，咁你鬆晒，咁同埋下邊都鬆咗。咁我其實冇去醫院啦，咁我就等搽呢隻油，佢自然康復咯。好勁，佢係自然分娩喺屋企，然後先生幫佢接生，即係太 V 運，太神奇呢件事。而家2024年有人喺屋企自己生仔，我都第一次聽，仲要喺深山裏面。咁溫柔分娩其實喺全世界都有嘅，大家千祈唔好亂學，佢哋做咗好多功課先會咁樣做。係啦，因為起碼我哋就係有呢一個嘅知識先會咁樣做嘅，大家要去想咁樣做先學多啲嘢先。